咁我今日咧就準備咧教你兩個 Apps 咧，你應該要知道啦。咁咧呢兩個咧就係關於 AI。第一個咧就做字幕，第二個咧就 actually 咧就用一個 AI 咧就將個字幕啲字咧用 AI 咧幫你講出嚟嘅。咁呢一個咧可以廣東話啦，可以普通話都冇問題嘅。咁我而家就開始啦。第一樣嘢咧，我就想教你咧就叫做 MIRAA 呢個嘅 Apps 啦。咁撳咗去之後嘅話咧，呢個 Apps 咧其實係好特別啦，因為咧呢一個咧係一個 Apps，但係咧係可以將你成條片咧拎個字幕出嚟嘅。咁但係呢個字幕咧，記住咧唔係擺條片裏邊，呢個字幕咧係純粹咧係拎啲字出嚟啦，擺入去 AI，咁用一啲聲咧去讀呢個 AI 出嚟嘅啲字出嚟嘅，就咁簡單。咁咧譬如話咧，我哋咧就撳個加字啦，跟住就之後咧，我哋就用一個 YouTube link。咁咧用 YouTube link 咧，其實咧我哋就要去一個 YouTube 裏邊啦，求其揀一條片啦，我哋就拎一條 link 出嚟嘅。OK，咁應該個人都知道點樣拎條 link 出嚟嘅。咁你就翻去之後嘅話咧，嗰條 link 咧你就擺入去呢度啦。咁你就撳 save。撳到 save 之後嘅話咧，你會見到咧就出咗嚟啦。出咗嚟之後嘅話咧，我哋就入去。咁咧而家冇 subtitle 啦嘛，咁咧我哋咧就而家咧就話要中文 subtitle。咁我哋就要開始啦。咁呢一撳開始之後嘅話咧，佢就自動咧整啲 subtitle 出嚟嘅。咁我哋就要等一等啦。咁咧你會見到咧而家咧就開始擺啲字幕出去嘅。咁我哋就等啦。咁你會見到咧而家咧係幫你擺啲字幕入去嘅。如果呢個電話係中文版嘅話咧，咁呢一個成個咧都可以做中文版嘅。咁做完之後嘅話咧，就你會變成咁樣嘅。你會見到咧有啲字啦，有啲嘅拼音啦，而出嚟推嘅。咁你做完呢個之後嘅話咧，你點樣做咧？你係可以撳呢個三格啦 ，OK？ 呢個上邊呢粒的啦，咁樣撳佢。咁咧你其實咧有兩種方式去做嘅。第一個咧，你係可以抽嗰個字幕出嚟，你就撳 SRT。抽到呢個字幕之後嘅話咧，你就可以將呢條 file 咧擺入電腦啦。擺入去 YouTube 啦，咁呢啲字幕咧彈晒出嚟嘅。另一種方式咧，而家我就教你另一種方式啦，就係下邊呢一個啦。呢一個咧就純粹係一個字 ，OK， 唔係字幕，係一個字。咁咧就之後咧，當你譬如話因為我哋要 save 去一個地方噶嘛，咁我就 share 俾我自己啦，不如好唔好？咁你會見到咧，已經咧出現咗咧呢一個嘅 file 啦。出現咗呢個 file 之後嘅話咧，我哋就要將呢一紮嘅字咧，要 copy 晒佢出嚟嘅。OK， 你會見到啦，呢度成紮字啊嘛，你要 copy 晒佢呢一紮嘢嘅。OK， 咁咧呢度之後咧，當我啦讀呢個字嘅。OK， 求其啦，跟住我就 copy 佢啦。而家咧我就會介紹第二個 app 嘅。第二個 app 咧就叫做 Natural Reader 啦。入到去之後嘅話咧，就會變成咁樣啦。咁咧而家咧就要揀一樣嘢啦，就係揀中文。揀咗中文之後嘅話咧，咁其實呢一度咧有好多種嘅。咁你可以聽下啲聲啦。見唔見到？廣東話、廣東話、普通話。OK， 咁你就之後咧你就撳 next 啦。咁到 next 之後嘅話咧，咁其實咧佢就要佢哋 sign in 啦。咁我譬如話我可以 sign in 用我嘅 Google account 啦。咁記住一定要 sign in 先可以用得到嘅。咁呢啲生意其實好簡單嘅。咁你記住咧，第一樣嘢咧你要知道咧，就係第一 part 咧就係好似 PDF 啊，呢個就 PDF，呢個咧就係字嘅。咁你如果你唔係 PDF 嘅話咧，就撳呢個掣啦。跟住就之後咧，你就 paste 翻你嗰個，即係你貼翻你想要嗰個中文字嘅。撳咗佢之後嘅話咧，你要 double check 撳呢個掣啦。跟住之後你就揾翻你嗰個 Mandarin 啦、Taiwanese 啦、Cantonese 廣東話、台灣同埋或者乜嘢嘅，或者係普通話嘅。咁譬如話我要係普通話嘅，咁我就撳個 play 字。咁咧，如果你係想錄呢個音嘅話咧，因為有時你要俾錢噶嘛。咁我如果唔想俾錢，我點樣做咧？其實你咪做一個 screen mirroring，做一個 screen recording。
咁做一個 screen recording 嘅話咧，佢係錄緊你嗰個 screen 裏邊啲嘢噶嘛。咁你撳呢個掣嘅話，咁你咪錄到佢個音出咗嚟咯，就咁簡單咯。咁呢一個咧其實咧係最簡單啦，而你係唔使俾錢去用呢個 app 嘅。OK，咁呢兩個 app 咧其實我覺得係好好用啦。我揾咗好耐，終於揾到呢一個 app。咁啊，希望呢集幫到你，撳 subscribe，撳鐘仔，每一次有新短片嘅話，地成通知嘅。咁你今日就學到就係點樣用 AI 可以講呢啲字啦，同埋點樣可以產生一啲字幕出嚟，而你係可以 save 咗佢啦，而又可以擺喺 YouTube 上邊嘅，就咁簡單啦。OK，咁啊，希望呢集幫到你啦，下一集再見你，拜拜。